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 Mrs Q Channel。今日 Mrs Q 咧係挑戰一樣嘢，想試下整一樣嘢，就係好期待又好興奮啊！因為咧無意之中咧俾我揾到咧有呢個食譜喎。因為咧呢一樣嘢咧，我一路喺度諗緊咧，究竟可唔可以自己整嘅咧？原來係可以㗎！而家咧有呢個 YouTube video 咧，實在太好啦！咁我又可以學多一樣嘢，可以整到啦。咁究竟係咩呢？就係自己整日式咖喱磚啊！原來係好容易㗎咋。咁點解我要整呢個日式咖喱磚呢？咁平時咧整呢個巴基斯坦 style 嘅 curry 咧係有少少偏辣嘅，咁就唔係好啱小朋友食嘅。咁咧如果我整咗日式咖喱磚咧，其實可以縮短到咧煮嘢食嘅時間啦，同埋咧又可以啱小朋友食㗎啦。最重要係冇豬油成分啊！個做法係好簡單嘅。咁等我介紹俾大家知啦。材料好簡單，就係洋葱、蒜頭、薑、洋葱要2個嘅份量，蘋果2個嘅份量，一個茄膏，煮食油啦，你一般嘅粟米油啊嗰啲都得。呢個牛油，下拉嘅牛油啦，呢個係麵粉，呢個就係咖喱粉。咖喱粉呢，我就買咗呢隻巴基斯坦嘅咖喱粉咯。個工具係要有一個 blender 啦。咁首先呢，將你切好咗呢個蘋果嚟嘅，切好咗呢，就 blend 咗佢先。用細火慢慢炒到佢乾身啲，然後將其他材料都擺落個 blender 度，然後準備另一個 fry pan， 用細火再煮呢個洋葱蓉，再加入茄膏，再慢慢煮，攪勻佢，煮到佢乾身冇水分。個蘋果蓉呢，就可以加入蜜糖，然後再將2個材料撈埋一齊，再繼續煮。記得係全程係用慢火啊，用細火。然後呢個步驟呢，原來係源自於呢，我哋煮忌廉湯呢，就將啲麵粉加油咁樣煮到佢結身啲，等嗰個醬呢係濃啲嘅。呢個就係嗰個方法啦。首先將啲油同牛油煮溶咗佢啦，用慢火喎，跟住呢，再加入麵粉，不停咁樣攪勻佢，等到佢冇粉粒，慢慢煮到佢呢變咗少少啡黃色，然後呢，就可以加入呢個咖喱粉，再攪勻佢，繼續煮。跟住就將所有材料撈勻落喺呢個咖喱醬嗰度啦，一路攪，不停攪到佢變得好 smooth 咁樣。大約煮咗20分鐘左右，就變咗咁樣啦。咁攤凍咗就可以定型啦。你見到而家聞到好香嘅咖喱味啊，同埋你見到有啲油光喺度靚地嘅。我都整到好多喎，應該。我 making curry 咯，係啊 ，making curry 俾你食啊，呢個冇辣㗎。攤凍佢咧就可以擺入去冰櫃或者雪櫃成型啊！成型之後咧，可以切開佢一嚿嚿，跟住咧 keep 喺個雪櫃嗰度，隨時可以煮嚟食噶啦。諗唔到食咧就可以隨時咁樣煮嚟食咯。而家放入雪櫃先，雪咗1晚，佢開始硬咗啦，咁就可以切開佢，放入保鮮袋，再 freeze 佢，就 keep 到好耐噶啦。而家就試下呢個咖喱磚。
整一個咖喱湯底先。呢個我落咗2嚿烏冬，呢冬蜜嘅時。雲吞咖喱湯烏冬。呢個咧可能因為用咗巴基斯坦牌子嘅咖喱粉咧，佢係有啲巴基斯坦嘅特色嘅喎，即係佢啲香料味好香嘅。咁而家咧呢個嘅辣度咧真係好輕微，好輕微嘅嗱，都 BB 都可以接受到嘅。如果想冇咁辣咧，可以再加啲蜜糖落去，咁就啱晒 BB 食啦。呢個係牛肉蝦雲吞，個味都似九龍城嗰個喎。今次咖喱磚試驗都成功啦，咖喱湯烏冬都好好味。唔好上啦 ，thank you 啦，試我們好好味嘅嘢食。中意我 channel 記得 like、share and subscribe 啊 ，thank you。記得加埋我 Instagram 啊，不時有短片出㗎。